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y Darker。咁最近咧，大家喺屋企嘅時間多咗咧，都應該有上下 Netflix 追下劇。咁其中一套咧好熱門嘅劇就叫 Itaewon Class 梨泰院 Class。咁咧當中咧主角咧嗰間酒吧裏面咧，其中一道咧嘅招牌菜式咧就係我今日要示範嘅呢個韓式嫩豆腐鍋啦。所以唔好講咁多，等我即刻 show 俾你睇點樣做啦。我哋第一樣嘢，開火落油落入個鍋裏面先，之後將啲葱切碎。咁然後我哋加埋啲葱落去，慢慢炒，細火喎，因為大火咧可能會炒燶啲葱㗎。然後我哋就加埋洋葱落去，同嗰啲葱一齊炒，再放埋啲豬絞肉、蒜蓉，然後就可以加埋嗰啲韓式辣椒粉，加埋鹽同埋糖，落少少豉油。煮多幾分鐘之後咧，其實你嗰個 base 已經搞掂㗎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做大量少少啦。咁呢個 base 可以放喺冰箱。咁每次要食嘅時候咧，你先開翻啲高湯落嚟整呢個豆腐鍋都得㗎。再慢慢加埋嗰啲高湯落去。好啦，咁講起高湯咧，頭先有講啦，嗱有提魚啦，同埋有少昆布啦。人哋如果要喺嗰啲韓國鋪頭買咧，就可以直接買到一啲一包包已經即刻可以用㗎啦。咁但係咧即係因為我成日都會喺屋企整韓國嘢嘅時候咧，我就寧願咁樣買一大包同埋買啲昆布翻嚟咧，其實咁樣計咧係平好多。咁提魚咧就有少部分要注意啦。呢啲魚仔咧，其實你都知魚係有啲腮啊，有啲內臟啦。咁如果咧你唔搣咗佢個頭咧，直接成條攞去咧，甚至佢個肚呢度咧仲有好多啲，你可以話係啲腸啊，好多第二啲嘢啦。咁如果你好有心機嘅，你就將呢啲嘢掹晒佢，淨係要翻啲魚肉、咁魚頭嗰啲啊，嗰啲腮就唔好要啦。所以咧，我就會咁樣搣晒嗰啲頭啦，同埋佢嗰啲腮咧走先。咁咧，如果你平時有時間的話咧，呢啲提魚啦，同埋呢啲嘅昆布啦，你最好咧就浸水浸佢10零20分鐘先，等佢即係有翻啲水喺裏面，同埋將嗰啲即係某啲味咧就清咗佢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冇時間的話咧，就直接將啲滯嘅咧抌晒落去，直接加水咧。咁我哋咧就將呢個湯咧就煮大概係15至20分鐘咧，就熬一個高湯出嚟。如果想個豆腐鍋甜啲嘅話咧，可以加多少少洋葱落去㗎。滾起之後，你就可以加你嘅海鮮。咁今日我就有啲蜆，有啲蝦，之後可以加埋少少嘅意大利青瓜落去，再放埋嗰嚿豆腐落去。如果買唔到韓式嗰啲軟豆腐咧，喺超市買嗰啲山水豆腐啊，總之軟身嗰啲豆腐其實都 OK 噶啦。咁煮咗3、4分鐘之後咧，你啲海鮮熟晒之後，你就可以熄火，加翻少少麻油，打一隻雞蛋落去，再加翻少少葱同埋辣椒粉做裝飾咧。咁你呢個韓式嫩豆腐鍋咧就完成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韓式嫩豆腐鍋啦。咁其實都幾簡單，由頭到尾咧都係30分鐘咧已經搞掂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中意睇 Itaewon Class 呢個劇咧，真係不妨咧喺屋企試下整下呢個菜式。咁希望你哋中意睇呢條片啦。咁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如果你未 subscribe 嘅話，咁撳埋側邊嗰粒鐘仔啦。咁下次我有新片咧，你都會即刻第一時間咧收到通知。同埋 follow 埋我 Facebook page、IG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